近排好興 AI 生成，我諗住趁深夜冇人，整個完美女神出嚟陪我傾下偈個。哇，真係靚到癲！呢次發達啦！喂，凌晨2點望住個 mon 淫笑，仲要貼到咁埋，你想點啊，大佬？再望我真係識你 WiFi 㗎，快啲諗啦，聽日唔使返工啊！唔好，點解會咁？唉，冇得救啦！對唔住啦，我知錯啦，求你唔好懲罰我。我真係以後都唔敢深夜玩 AI。你哋呢？如果你部電腦生成嘅 AI 突然對你格言，你會點？留言區話我知。